係一個50年仲用得嘅爐頭。大家睇呢個牌子，我相信你哋冇可能見過啦。樓下呢個面積咧有成差唔多1100尺，佢係係一個3房嘅 apartment，同埋佢好有 potential 咧去做出租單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aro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。今日咧我哋又翻嚟孖蒲區啦。上一次同 Benny 仔咧去孖蒲區拍嗰間屋咧係喺西59街嘅，今次咧隔3條街喺西62街。呢個孖蒲區我哋上次有講過㗎啦，係有個好大嘅特點，住 house 可以享受咧好似 apartment 咁方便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10分鐘行路啊，講緊就已經可以行到去呢個超級市場啊、餐廳啊、電影院同銀行㗎啦。同埋呢度附近有頂尖嘅小學啦、Laurier 同埋中學 Churchill。咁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附近嘅環境同埋 community centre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區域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睇翻上次條片嘅。咁其實今次呢間屋咧就係1977年起㗎啦，48年。好難得嘅咧就係48年嚟一手業主，而且咧入面咧係保養好錫間屋嘅，非常之乾淨，好乾淨，好企理。咁同埋咧佢就係原裝嘅，原裝係即係乜嘢都冇搞過嘅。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間屋咧最啱啲咩朋友仔咧就係想住溫西啦，想有好嘅功效啦，而係買間全新嘅 house 嘅話，起碼都300-400萬。係啊，好起步價喎，300-400萬。咁所以如果話我要有喺有限嘅預算裏面，又想有自己符合到裝修間屋咧，符合到自己嘅品味啦、需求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就好啱佢哋。不過講到裝修咧，呢個好虛無縹緲嘅嘢嚟嘅。咁其實所以呢一條片裏面咧，我哋會帶啲咩俾大家咧？我哋咧請教咗幾個嘅裝修師傅，咁就入面咧一路行一路同大家介紹間屋嗰陣時咧，話俾大家聽有啲乜嘢嘅裝修嘅 ideas。仲會咧帶埋啲對比圖前同後俾大家睇下。咁大家亦都好關心啦，究竟裝修到咁樣嘅樣嘅話，要大概咩預算幾多錢咧？記得睇到最後，我話俾你聽嘅。咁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哋 AC Team 嘅獨家靚盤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事不宜遲，睇屋先 ，Let's go！間屋係2535尺，有4間房，2個半洗手間。咁大家會見到咧，呢間屋咧其實佢有分2層嘅。咁呢個設計就叫 split level 啦。而下低嘅話，其實佢一個 ground level 嗰度咧，採光特別好。咁其實呢一個設計咧，佢有樓下嗰層有個好大嘅賣點嘅。入嚟帶你睇下先。嗱，一上嚟咧，你睇到啦，呢個係一個 split level。咩叫 split level 咧？就係上下一條樓梯啦，係咪？同埋大家一回頭望咧，就睇到呢個50年嘅一個歷史嘅印證。印證啊！你會見到其實佢啲木咧，呢啲全部都係非常之靚。你哋可能即係呢個 style 覺得好老土，但係佢用嘅建材係好實淨嘅嗰個年代。包括呢一啲嘅膠片啊嘅咧，我睇到就係呢個50幾年嘅屋，啲燈啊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廳先啦。OK，我哋咧係呢條街咧係單數啊，739嘅意思就係同上次好唔一樣。上次咧係雙數噶嘛，雙數係啊59街嗰間屋，單數嘅意思即係話一望出去知道係向南嘅，所以個廳咧係好光猛嘅呢個。咁同埋咧呢條街咧62街咧係內街，好少車。而你留意下佢每一條街、每一間屋咧，嗰個都係好非常之整齊，好整齊、好平均嘅，唔會話一間好新、一間好舊，冇嘅。出面仲有櫻花添喎，係仲有櫻花，而家睇到好靚。Benny 仔嚟睇下嗰度啦，呢幾棟啊，係MC2啊、W1 啊，基本上所有超級市場、TNT 啊、戲院啊、銀行全部都喺晒嗰度啦。即係好難咧，喺住 house 啊又再講一次啊，咁低密度嘅環境有一個咁方便嘅生活機能，我覺得係好難得咯。即係住 house 所以享受到 apartment 嗰啲嘅優勢。優勢真係，即係呢個孖蒲區嘅特大嘅賣點啦。咁入嚟呢度咧個廳咧，其實我想俾翻啲意見啦。就係如果係通常裝修嘅人會用啲咩，會做啲乜嘢咧？佢哋咧會全部咧而家咧成個廳做晒呢啲所謂嘅叫做 recessed lighting， 叫筒燈啊呢一類型嘅嘢。咁第一個樓底會高咗之外，啲燈會舒服啲嚇，會平均啲。同埋我留意到天花板而家用緊 popcorn ceiling 咯。啱，亦都係 popcorn ceiling 咧係嗰陣時好興嘅一樣嘢嚟嘅年代，但係睇到個年代感。呢個咧而家好多人咧將佢嚟叫 strip 咗佢，將佢咧打翻平滑。如果你無端端走去做呢樣嘢咧 ，actually 幾大工程嘅，同埋都幾大灰塵嘅一件事。但如果你話成間屋愛嚟裝修嘅話咧，呢個好值得做，會靚好多啊！同埋呢個就係一個 fireplace 嚟嘅。咁屋主嗰陣時咧，佢哋買翻嚟就到而家都未用過㗎。未用過，呢個咧其實係燒木㗎，
係 actually 係好有氣氛嘅。但如果你問我嘅話，我都會做翻係明火，就唔好做電，因為做電好似真係爭啲。冇咁有氣氛咁。係做明火，即係我哋所謂嘅叫做 gas insert， 擺翻個靚嘅落去。可能呢啲磚咧就將佢 remove 咗佢，做翻個好簡單嘅電視牆咁樣咯。咁就 perfect。係啦，咁呢邊啦，我哋過嚟啊，呢度咧嗰啲嘅木條嘅位置咧，而家興嘅咧，一係就冇嘢，一係咧就做翻一個玻璃嘅設計嘅啫，玻璃嘅設計，以簡單為主嘅。嗱，過到嚟咧，佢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嘅飯廳啦 ，formal dining 啦，咁好多時咧啲燈咧全部會個 chandelier 喺度啦，同埋側邊咧都係會做翻啲筒燈嘅，係啦。同埋呢度有個窗咧，其實採光都唔錯嘅，空間咁見落去更加大。Right， 好多時你見新嗰啲屋咧，你覺得點解會好似感覺上咁大咧？同一個尺數，好多嘅牆咧，佢哋將會拎走咗去。呢牆已經拎走咗去啦，係啊，好似係一個開放式嘅設計。呢個廚房佢全部都係用實木嘅喎。你哋睇啲櫥櫃咧，值得講，呢個係一個50年嘅廚房，而呢一個係一個50年仲用得嘅爐頭。大家睇呢個牌子，我相信你哋冇可能見過㗎啦。Chatelaine 咁你望下呢個仲係用緊嘅一個爐頭嚟嘅嚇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咧，間屋如果係自住啦，呢間屋從來冇出租過，冇出租過㗎，所以佢保養得係非常之乾淨。冇出租過喺屋主自己住咧，係啊，其實真係唔一樣。一個係經歷咗50年嘅風霜嘅嘢，都仲可以保養成咁樣啦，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嘅呢度嚇。咁呢個廚房其實有啲咩嘢 idea 可以做咧？呢一邊雪櫃我哋唔會擺呢邊啦，我建議咧雪櫃咧可能就擺喺嗰邊啦。呢邊可以做咧一排嘅叫 pantry 嘅櫃，呢度一排嘅 pantry 嘅櫃，可以多啲 storage 之餘，佢唔會突咗出嚟咧，擋住有行路嘅地方，會顯得大啲嚇。呢個所謂嘅 U 字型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唔需要做，可以拉翻直佢，咁嗱呢一度咧可以擺雪櫃，呢度擺雪櫃啦，呢度咧可以擺乾衣機、洗衣乾衣機。係啊，點解咧？一間屋咁大，點解會要擺喺個廚房嗰度咧？一陣話俾你聽，呢個可以擺個洗衣乾衣機，係一個 idea。OK 咁呢度咧都可以做翻 storage 啦，一樣啦呢度其實夠晒位。有啲人咧想靚啲嘅，喺呢度咧可能會做翻個 island， 做翻 island 可以食早餐，因為出面已經有個 formal dining 啊嘛，亦都係一個可以storage 嘅地方啦。譬如平時夜晚咧飲下嘢，食下嘢。呢度啊，一開門就係其實係一個patio 嚟嘅 patio 嚟㗎嘛，patio 嚟嘅。咁而咧呢邊係向北，點樣將間屋咧可以做得南北通透啲咧？如果你問我，我可能有個 idea 就係我見過人咁做咧。呢一度係窗嚟嘅。而下面咧其實係空心嘅，全部拆晒佢，做一個係一個趟門嘅設計。趟門嘅設計咪多咗採光咯，係咪 floor to ceiling 啊嘛，多咗採光。而家啲人做一隻趟門咧係摺疊式嗰種咧，係一開可以開晒嘅，所以基本上係室內同室外嘅空間都可以連成一線。係啊，咁其實就會好好用啦。咁出面可能會拉翻一個嗰個譬如 gas line 啊，燒嘢食啊。出面咧而家你睇到呢度咧，其實係用嗰啲叫做防水嘅 membrane 嚟嘅。不過好用但唔好睇。應該鋪翻磚啦，鋪翻啲或者木地板啦，防水嘅木地板啦。然後出面呢個圍欄咧，如果俾我咧，可能會做翻個高身大玻璃嘅，咁顯得好似裏外咧係通透啲咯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廚房就係可以咁嘅 idea 咯嚇。咁我哋可以睇埋啲房，主人房都有好多嘢可以做。好，但係大家睇下呢間主人房先啦，你都見到其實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度 fit 一張 king size， 再加2個床頭櫃都冇問題啊。可以好大呢個，同埋個裝修嘅 idea 咧，我覺得亦都係可以做翻筒燈啦，同埋咧凡係有窗嘅地方，我發現咗嚇啲舊屋咧都會做咗塊呢個 board 喺度咧，去遮住窗簾嗰條棍同埋啲繩嘅。但呢塊 board 咧已經其實過時㗎啦，呢啲應該要拆咗佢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其實有一樣好大嘅改造可以做嘅。係啊，就係個洗手間。呢個咧其實而家好少見㗎啦，係一個洗手間，係 powder room 嚟嘅咋，所以一個馬桶再加一個洗手盆嘅咋。通常咧，我哋譬如睇啲舊屋啦，45年以上嗰啲咧，個主人房都唔係跟一個 full bath 嘅，都係跟 two pieces， 即係叫做一個叫 powder，但係冇得沖涼嘅。但係好就好在咧，呢間屋嘅 layout，我想講咧，唔係間屋都係可以咁樣去翻新嘅，一定要 location 要好，layout 要好。同埋第三
做完之後你有冇錢賺先至去做。咁呢一間屋佢就啱啱好符合晒3個條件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呢度出翻嚟呢一個咧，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full bath 嚟嘅。你睇到個 full bath 咧其實好大，大家入嚟睇先至 feel 到啊。呢個係一個浴缸啦，浴缸後面咧呢度咧，其實呢個位咧有咁深嘅位咧係愛嚟擺毛巾噶嘛，係咪？其實我哋應該偷咗呢個位佢，一分為二，做咗2個嘅企缸，咁變咗咧有一部分咧可能間翻出去咧，譬如嗰邊嗰個powder room 即係做一個 full bath 後面嗰度，呢度咧其實都仲保留一個企缸啦、馬桶啦同埋星盤嘅，好大嘅。呢一度咧亦都可以譬如間翻出去嚟咧，呢邊先做翻個 closet， 咁我覺得就可能會好用啲啦。咁變咗起碼個主人房咧有個全廁咧會好啲咯，好啲係咯，嚇啱用啲咯。咁另外佢 Vancouver Special 咧就係大家眯埋眼都知㗎啦，就係樓上咧有3間房，主人房同埋另外2間房，大家睇下，呢間就係個書房。書房㗎啦，呢間就放個double bed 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度就有埋個 closet 啦。你有冇發現以前啲 layout 咧就係好闊落，係好方方正正咯，係冇嘥位嘅。呢個就係其實 Vancouver Special 咧最大嘅賣點就係好方正同埋冇嘥位嚇。咁佢哋咧呢個係書房啦。2位老人家咧，佢哋呢個咧愛嚟平時做運動嘅喎。呢個係一個 gym 嚟嘅，做一個 home gym 咁樣咯。亦都係同其實隔離嗰間房咧一樣咁大嘅，一樣你有一樣咁大，一樣咁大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去睇埋樓下嗰層，因為樓下嗰層咧有一個好大嘅賣點啊，好大嘅驚喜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1樓先。喂，其實assessment 嗰度咧，佢寫呢個係一個叫 basement finish area，係啊，有啲對佢唔公平喎。但係因為我一入到嚟呢度咧，係你會發覺採光非常之好，同埋我哋係 above ground level，所以唔算係一個 basement 嚟嘅。我哋呢個唔係1樓，唔係 ground，因為咧其實佢比 ground level 仲高咗一級少少嚇，所以呢度其實真係 above ground，仲要呢邊係向南，採光特別好喎。採光特別好。咁呢度咧其實我覺得最大嘅 potential 就係知唔知樓下呢個面積咧有成差唔多1100尺，佢係一個3房嘅 apartment 嘅喎。Exactly，佢係1100尺啦，同埋佢好有 potential 咧係去做一個嘅出租單位，一個係2房嘅出租單位。咁而家咧我同大家行一個圈咧，究竟做啲乜嘢可以令到佢係一個好合理嘅出租單位啦？嗱，呢度我覺得可以做翻個 fireplace 都係。係啊，呢度個 gas insert 咯，做個 gas insert 啦。但如果純粹我哋咁 mindset 係譬如我嚟出租嘅話咧，我就會做電㗎啦呢度，因為所有 maintenance 嘅嘢都係少啲簡單啲。呢邊咧你見到咧，其實supposingly 係個formal dining area， 一個食飯嘅地方，但呢度咧可以間做第2間房，係啦。第1間房咧就係而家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因為佢哋住咗都成50年啦，咁啊所以50幾年啦。而家就做晒 storage，但係呢度有衣櫃啊嗰啲可以做一間房。Yes， 有冇啲窗喺度咧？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房嚟嘅，真係好方正。咁如果做間房嘅話咧，呢度門就要將佢鎖咗㗎啦，封咗佢嚇。呢度咧留翻呢度出入咯。OK， 咁嗱一個出租單位最重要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就係一個獨立出入門口啊 ，separate entry 啊，係啦，獨立嘅一個出入啊，呢個係好重要。OK， 呢度嚇。咁而家我既然喺呢度咧，我就講啦。呢度如果係自住同埋出租咧，係2樣唔同嘅概念。如果出租咧，我會 keep 翻係咁樣。但如果我係自住嘅話咧，我有機會可能會，因為呢個咧其實佢係一個 garage， 一個 carport。呢邊咧我哋望到就係一個 carport， 即係一個冇封住嘅一個車房啦，係咪？我可能會封咗佢，做咗一個雙車房。咁譬如溫哥華你知道啦，80%幾、90%嘅屋咧，佢有條 back lane， 但係嗰個車房咧同間屋咧都係 detach 分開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度成日都有落雨啊、落雪啊、日曬雨淋，咁呢個咧就冇呢個問題啦。如果自住嚇，但如果係分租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咧留翻俾佢就仲加好啲，更加好。就佢哋唔使入咗個車房先入呢間屋咯。Exactly。呢個門口其實係好多嘢可以做嘅。咁嗱，呢個係個廚房啦，已經 set up 好晒啦，係咪？佢呢度咧其實就係擺爐頭嘅地方。佢係之前有個插喺後面㗎咯喎，基本上。因為擺爐頭嘅，係啦，因為佢哋從來冇出租過，咁佢哋 remove 咗佢嗰個爐頭啦。咁而側邊咧，我覺得仲可以並排擺嗰個洗衣乾衣機呢度洗衣乾衣機。而呢度咧
咁大嘅地方咧，都可以做翻個 dining area。咁所以其實嗰個 formal dining 咧就真係唔需要啦，係咪？等於間咗2間房。冇錯啦，1100尺。咁嗱呢邊嚇，呢邊過嚟咧，佢係一個洗手間啦，一個 full bath 啦嚇。而呢間屋咧，佢哋用嘅咧都係furnace 同埋 hot water tank。佢呢個都2019年先都 update 晒嘅。佢哋係 force air 噶嘛，force air 咧有個好處就係可以，譬如加，如果夠位嘅話，喺隔離咧加多部機就可以做冷氣啦。但其實而家我哋唔需要㗎，佢哋可以做 heat pump 噶嘛。係啊，做 heat pump 其實 heat pump 可以放喺出邊嗰度咯。出邊嗰度，然後可能譬如做2部嗰個 compressor 啦，其實都夠嘅。而家仲有個rebate 係14,000蚊啊，邊隻喺度嚟裝？係啦，裝嘅時候有翻個 rebate，即係鼓勵你其實去裝呢啲嘢咯嚇。咁呢度啦，當然就係成個都做過晒企缸啦、星盤啦，係咪？仲有個窗添，唔係黑廁嚟嘅呢個嚇。咁呢個就係樓下，我覺得可以做嘅一個嘅裝修同 upgrade 咯。所以呢個裝修其實我覺得係值得做喎。如果係值得一房同2房，因為好多 family 都係揾緊呢一區，係而為咗呢個中小學嘅校區而想住喺呢度喎。係，同埋佢最大嘅分別啦，其實大家睇下，好多人都可能即係聽到 Churchill 而想過嚟租 Marple 嘅。但其實 Churchill 咧個 area 你知道 cover 有幾大㗎啦？呢個 school catchment 東西嘅 boundary Granville 去到 Ming 啦，南北嘅 boundary 就由49街去到 Marine Drive， 所以個好大嘅 area。但係我哋而家呢間屋嘅位置咧係難得喺邊度啊？喺Marple 嘅中心區，仲要隔咗幾條街啫喎，同 Churchill。所以咧係其實第一你唔需要擔心細路仔翻學一定要車佢翻學啦。第二，就算細路仔自己翻學嘅話，你唔會擔心佢安全嘅問題，因為我哋係冇過過任何嘅大馬路嘅，我哋就喺個學校嘅位置嗰度，所以係好少嘅地方可以去到小學、中學可以自己行到去咯，而係安全嘅。係啊，同埋呢度租金應該大概可以租到至少2500蚊到。一般其實都係以家庭為主，所以佢而家1房啦，我好建議佢哋可以間做2房嘅單位咯嚇。2500蚊其實已經係好保守㗎啦。2500蚊1100尺嘅空間 ，Marple 區 Churchill 嘅校區，獨立門口出入咧，其實好少㗎嚇。但仲有一樣嘢，除咗佢呢個嘅租金即係好租之外咧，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佢個距離同個 Sky 頭先話好近嘅。我哋而家同嗰個 Sky 嘅直線距離係620米咯，620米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以新嘅一個市政府嘅 plan 嚟講咧，我哋係可以起到8層高嘅大廈。咁當然呢個係一個係叫做中長線嘅投資啦。咁但邊個唔中意間屋一路住一路瞓緊覺嗰陣時喺度發夢喺度賺錢咧？係咪先嚇？咁我覺得呢個係個優勢。Aaron 啊，咁頭先我哋講到成間屋花好多心思嚟，如果要裝修啊，又間房嘅話咧，我相信大家都想知道大概會使幾多錢喎。即係你嘅意思係我哋入門口開始做晒所有嘅裏面嘅裝修啦。其實如果全部室內嘅嘢都做晒嘅話咧，即係頭先我講嘅嘢，包括可能話廚房啊、洗手間啊、油啊、換地板啊、換過晒啲燈啊，所有做晒啦。大概16至到20萬度啦個 budget。啲人可能聽落，喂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啫。有陣時裝修個 apartment townhouse 都差唔多嘅價錢。記住，裝修 house 咧相對嚟講係平啲嘅。因為其實裝修 house 咧，佢係好多嘅時間咧都可以做嘢嘅，喺入面度做嘢。但 apartment 嘅話咧，佢係限咗個工時嘅話咧，其實就麻煩好多嘅。同埋搬上搬落啲人咧，佢都係計翻嗰啲人工嘅啫。咁另外呢個係室內啦，有幾樣嘢大家都要注意下。屋頂咁啱呢個就唔需要，因為佢係屋頂係8年前啱啱換過。8年前換咗嗰個瀝青頂啦。有幾樣嘢大家買舊屋翻新嗰時都要注意，窗可能就係下一步啲人話想換一個好啲嘅質量嘅叫做 vinyl 嗰種嘅雙層玻璃啊。換嗰啲 gutter 啊。另外咧有樣要注意啦，50年雖然呢間屋完全冇漏水，保養得好好，但係可能啲人都擔心，喂，啲管道piping 啲管咧會唔會舊啊老化？咁呢個都係可以做一個 repiping。另外電線會唔會可以加大個電量，換晒啲電線佢？咁譬如我想出面咧，可能係可以叉2架電車咧，因為其實個時代唔同咗，需要嘅嘢亦都唔同咗嚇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做嘅嘢，但係呢個就唔包喺個16至20萬嗰度啦。嗱，頭先我哋 share 咗好多咧關於呢間屋咧嗰個嘅 location 嘅優勢啦，同埋咧呢間屋咧其實點樣一啲嘅嘢可以做，
令到佢更加有 potential， 更加有升值潛力啦。咁、嗯其實大家都好好奇啦，究竟交幾多錢咧？個 listing price 咧就係239萬8。咁我哋4月7號咧就會做呢個上盤啦。咁跟住又 over the weekend 4月12同13號星期六、星期日咧2點至4點咧就歡迎大家嚟呢個 open house 嚟 join 我哋嘅。其實裝修嘅風格品味咧，大家都唔一樣嘅。期待 open house 見你哋啊，自己過嚟可能 create 下你哋嘅 dream house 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事隔半年咧，咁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個實況 of 呢個 Marple Community Centre 啦。而家你基本上你會見到佢已經起成七七八八啦。咁佢2026年嗰陣時就會落成㗎啦。到時候就會有一個室外嘅游泳池啊、籃球場啊、gym 啊，跟住有啲 sensory room 啊，就俾啲小朋友。最大特點咧，佢哋係有一個child facility centre 嘅，就係for daycare 啦。咁嗰度可以容納74個學生。呢個你會見到其實非常之方便。